大家好，S 聽到今次係介紹港鐵嘅魔公仔制服啦。咁今次係維修技工嘅制服，好憎佢呢隻包裝，淨有喺上面開，真係冇得重新包返。搣完呢對手又黐粒粒咁，係啦，咁硬淨嘅。咁要同啲公仔着衫就再塞隻嘢入去，即係洗下手先好核突。扯到歪歪地，係咯，有個名牌，哇！你就嚟爆咁，點解唔可以整鬆動少少咧？真係超級緊啊！哦，六貼 B， 繼續係兩個領。高鐵隊長啲橙色鮮豔得滯，啲布料都隱約見到佢啲橙色。今次個高鐵隊長唔係好適合着呢件。咁啊，最後就鐵仔啦。佢露咗個 logo 係咪正常？睇相就冇露嘅，但係咯，塞極都係露一啲喎。係咯，都係唔及站務主任嗰個靚，嗰個鮮豔啲。今次還可以嘅，大佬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個維修技工嘅制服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維修正常都易污糟嘅，深色啲合理啲。咁啊，鍾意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